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攝錄啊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三家村啊，咁啊做咩咧？見到輕裝上陣，咁我就係試一試啊富士最新啊一支富士 Mount 嘅最新一支咧三陽嘅鏡頭啊，就係12mm 2光圈啊。咁我哋咧就試一試去睇下佢嘅質素如何啦。好啦，好多人咧嚟三家村咧都好想嚟個燈塔啦，咁但係因為咧佢而家裝修緊啊，睇緊幅圖你知道佢整緊搭緊一啲好靚嘅棚嗰啲啦，咁所以咧你嚟嘅話咧暫時就影唔到啦，咁我哋咧會再行入啲可能喺一啲嘅石壩海堤啊、石礦場嗰度咧再影啦。咁啊，首先咧講支鏡嘅外觀先啦。咁啊，同我哋之前介紹過嘅Sony 嗰支51.4嗰支鏡頭咧，同樣咧採用咗咧係三陽一個新嘅設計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佢會有咧隱藏咗嘅一個咧係橙紅色嘅一個環啦，再唔係喺出邊啦，同埋一個磨砂嘅鏡身啦。咁啊，其實咧真係靚仔咗好多啊！無論呢啲嘅對焦環啊，都係唔錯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有樣我覺得係爭啲嘅咧，就係佢係冇咗呢個光圈環啊。對於我哋用開富士鏡嘅朋友咧，有光圈環咧係會方便好多咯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係爭啲嘅。咁而佢嘅遮光罩啦，亦都可以拆出啦，係一個膠嘅遮光罩啦。而佢嘅 filter size 咧係62mm， 咁啊一般嘅 filter 都可以用到啦。佢嘅鏡頭咧亦都唔會突出嚟。咁其實咧之前咧已經係出過同一代嘅一個鏡頭咧，出過一支咧都係12 2光圈嘅，咁但係嗰支就手動嘅。咁今次咧就會係一支咧自動嘅對焦嘅鏡頭啦。以往咧影風景咧，你都要帶好多好重嘅腳架、好多嘅器材 filter 啊，會去影啦。咁你見到今日咁輕裝，其實我已經帶咗好多裝備啊。其中一樣咧就係一支碳纖嘅腳架，就係 PhotoPro 嘅 AirCross 2啦。好似呢啲咁輕便嘅咧，咁啊配合埋咧輕便嘅機身同埋鏡頭咧，去影風景咧，咁就一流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下呢個 AFS 單點對焦，由近嘅物件咧去到遠嘅物件嘅對焦速度咧會係點咯？咁我哋而家咧就校到咧最大2光圈，睇下個效果咧會係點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對呢個石柱啦，再去到咧遠嘅日出康城嗰邊，再去翻石柱，睇下個效果啦。咁其實咧佢對焦速度咧都唔錯噶喎。咁啊不過咧係中間咧你會見到咧佢有少少地浮一浮，咁但係咧都係一個可接受範圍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試下 AFC 嘅人面同埋眼球追焦嘅速度會係點咯喎。咁而家呢個距離係比較近啦，可能半身啦。咁我一路行啦，褪後行。咁而家應該咧去到全身啦。咁啊對焦速度如何咧？應該行到好遠都仲得，因為咁廣角嘅話，我哋轉個圈。係啦，咁啊再行前啲啦，去到半身啦，唔知點樣咧個效果？咁大家可以睇片咧去感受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喺日光底下啦，咁啊睇下咧佢嗰個光斑咧會唔會好嚴重咯喎？咁我哋而家咧係校最大光圈，咁啊睇到咧都會有少少嘅光斑會出現嘅。
好啦，好似我哋以往去旅行咧，都會帶嚟想影一啲慢快門啊，想一啲特別啲嘅效果，你都要帶好多 filter 啦。咁頭先都講啦，而家啲腳架輕便好多啦。咁尤其呢支鏡頭，因為唔係凸鏡頭嘅關係啦，你可以用到 Raffle Wing 啊，或者一啲咧係普通 filter 咧，你都可以吸上去咧就可以用到。咁你就簡單好多咯。咁例如你想影一啲例如黑油焦 Black Mist 啦，或者星 filter 啦，或者 ND 壓光 CPL 一啲嘅唔反光嘅水面啦，都可以咧好輕便可以帶咗嚟影相。你見到我咁輕裝咧，都已經可以帶得到啦。或者帶多支鏡頭咧，其實擺落呢個袋都仲得，甚至乎連即影即有咧都可以帶埋，咁啊非常之輕便啦。今日經過今日測試之後啦，咁其實呢支鏡頭首先第一樣嘢佢賣點啊，一定係輕細啦。咁對焦速度咧都係唔錯。雖然咧佢係冇富士嘅嗰個授權咗去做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廣角鏡嚟講可以接受啦。咁頭先都講啦，咁啊唯一一樣嘢就係佢冇咗光圈環，對於喺我使用嘅習慣上面咧，真係唔係咁方便啊。可能我又要 set 過晒啲 setting 去設定佢嗰個較光圈啊、快門嗰啲啦。因為尤其我經常都用手動對焦啊。或者手動去調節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，我比較中意就係佢唔係呢個凸鏡頭啦。頭先都講過啦，方便裝任何嘅 filter 啦。咁同埋就佢又即係細支輕便咯。咁好似頭先我講啦，帶下腳架啊，或者我咁輕便嘅袋咧，其實都已經可以帶到佢出街。咁就唔需要咁大負擔。有時可能係輕裝行山咧，我覺得都係可以 fulfill 得到啦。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咧，佢亦都會有一啲嘅變形問題啦。咁啊呢個始終佢係冇得到富士嘅授權啦，咁應該喺鏡頭修正嗰度咧未必會做得咁好。咁需要咧我諗翻去後期咧去做調整。咁呢個問題亦都係唔算係好嚴重嘅。咁佢嘅即係影像質素嗰方面啦，我覺得中間咧佢嘅鋭利度都高嘅，但係去到邊位咧就比較鬆散啊。咁呢個可能之鏡頭即係佢係始終個做工嘅方面啦。咁啊呢個我覺得係如果你係追求一個好高質嘅咧，咁就可能會爭少少啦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有支鏡帶出去方便影相，我覺得係冇問題。咁但係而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嘅光斑啦，佢啲 flare 方面咧喺逆光，尤其喺逆光嘅情況咧，都會見到佢會有呢個光斑出現咗。無論係我哋你可以睇下我哋之前影過嘅相啦，都會見到。咁呢個如果你會介意會有呢啲光斑嘅，咁影嘅時候要小心啲啦。咁大致上，我覺得呢支都係一支唔錯嘅鏡頭。咁以往好多朋友喺佢第一代嘅時候，我自己都買過。好多朋友都會影，就好中意去影星啦。咁因為佢都有話晒都有成2光圈大光圈，咁啊變咗對於影星方面，我覺得係會比較吸光會好啲啦。咁啊影出嚟會好啲。咁睇下有冇朋友可以分享下你一啲影星嘅相啊，都可以同我哋去分享下啦。咁啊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咁啊我哋測試亦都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